好，今次咧就係試下講解下我點樣去做一個橫方。首先呢個咧就係一個9宮格橫方，總共咧就9個數字要填落去嘅。咁從1到9填到呢個數字咧，要每行橫直同埋打斜咧都係相同。咁點樣填法咧？第一個咁我先會填一個喺上邊中間填一個1字，咁就係由呢個開始嘅。咁然之後咧，就向呢個右下角開始去填起，即係話咧，將係1字之後咧，就去向右下行第2步，跟住就填去2字。咁然之後咧，右下再下個咧，咁就會係跳出咗個框框之外喎。咁咧就會係褪到去佢嘅相對嘅左手邊填個3字。咁呢度填完之後咧，再下一個如果填去右下角咧，我就會同呢個1字撞到嘛，咁就填去呢個左邊，咁就填個4字。咁其實5同6咧都可以向右下行嘅。咁第7去邊度咧？咁第7咧，因為呢個行落去咧就冇路行，咁咧就向咗呢個上面填個7字。然之後再向呢個右下行咧，咁就去咗2字嘅右手邊，咁咧就褪咗去左邊格填個8字。最後咁就喺剩翻呢格右下角咧就填埋9字，咁就完成咗啦。咁你有數下咧，按4加1加7等於15，8、5、2加埋都係15，打斜咧加埋都係15嘅。